Hello，今日咧我要講一個好有爭議性嘅話題，就係無論你嘅片拍得幾好，有幾正都好啦，都係冇人睇嘅。嗱，首先講下背景先。我以前呢啲片咧，我覺得自己好犀利㗎嚇。我咧一定要加好多唔同嘅 effect 落去啦，有好多唔同嘅特效啦，剪接要靚啦，放啲好正嘅音樂落去啦，先正咧叫做有 quality 嘅。咁但係咧搞呢樣嘢嚇，已經攞咗我好多時間啦。起碼咧要出個片嘅話，都要用1個月時間或者1個星期嘅時間咧嚟執靚佢嘅。好似影相一樣啦，即係以前影相咧就係如果我冇翻嗰啲什麼咩 golden curve 啊，咩點樣比例啊，之後咧冇嗰啲所謂嘅 Insta color 嘅話咧嚇，我都唔敢 po 出嚟。咁當你 po 得到出嚟嘅話咧，都已經攞咗你好多時間啦。但係咧冇人睇，冇 like，所以就算你幾多 idea 都好咧，都係咁樣咧，俾你打沉落去嘅。你原本好有火，打沉晒咯，因為都冇人睇，都冇 like，咁為啲乜咧？所以咧嗰時候咧，我就拎唔到樣嘢啦。究竟係 quality 啊，或者係 quantity 咧？嗱，諗爆你㗎嚇，因為咧 quality 呢樣嘢咧，其實好個人嘅，即係我有晒燈啊，打晒燈啊，喂有咪啊，喂有晒畫面，好似好靚啊，我覺得好有 quality 啊。不過對專家嚟講嘅話，呢個係垃圾，你自嗨。所以點樣先至叫做 quality 咧？我恍然大悟，我明白咗啦，其實就係你嘅內容。當然唔係單話有內容就得啦，係嘛，就要靚啊？唔係嘅，原來咧係要睇你自己本身要呈現啲乜嘢內容。比如講，如果我係時事評論員，我鬼理你嘅擺設咩？咁當然啦，有靚啲嘅擺設嘅話咪好咯。咁如果冇靚啲嘅擺設嘅話，如果你講我啲嘢係有料到嘅，係有內容嘅，咁啊已經係 quality 啦。其實你睇好多時事評論員咧，佢哋本身都好多人聽嘅，因為咧就係想聽佢哋嘅諗法同埋佢哋嘅分析同埋評論啊嘛。咁我理得你啊，究竟有點樣嘅擺設咩？係嘛？咁但係如果咧你係做呢個攝影嘅，咁你可能咧就係教啲 technical 嘅嘢嘅，點樣影相啊，點樣擺設啊，咁梗係就好在乎你嘅成個畫面啦嚇。咁如果你畫面唔靚嘅話，你都 convince 唔到我嚟聽你講啲嘢啊。所以到嗰時候咧，就係想聽你點樣去擺嗰啲嘢，點樣教導我哋學到啲乜嘢，我哋收啲乜嘢啊嘛。又或者做音樂咁樣啦，如果我連 mic 都冇嘅話，我錄出嚟仲要係唔知想點，咁咪就係冇 quality 咯。所以其實到最後咧，就係睇你嘅內容係關於啲乜嘢，係咪有啲嘢啊？係咪有嘢啊？咁樣呢一個咁嘅諗法咧，我其實 apply 咗喺我嘅 Instagram 嗰度嘅。點解咧？我就係每日咧都拍一啲短片出嚟。咁如果你睇翻我3年前嗰啲嘢咧，其實真係冇咩 quality 㗎，即係簡單一個鏡頭拍晒搞掂。有陣時連咪都唔裝添，而且仲要係每日出片。咁呢個時候咧就係 quantity。咁你係冇 quality，你有 quantity 喎。咁原因係做乜嘢咧？其實咧就不斷咁多個內容，除咗要轟炸之外咧其實就係 practice。冇錯，因為當你咧一 practice 或者咧練習多咗嘅話咧，你嘅出產量咧其實就快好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已經知道咗個模式，你已經有咗一個 tablet， 有咗一個系統啊，你係大致上咧知道點樣去處理佢，喺邊度要剪接啦，幾時候要上啦，同埋咧乜嘢方法先最快啦，等等。呢個咪就係 practice 咯。practice 就係 makes perfect 噶嘛。我一直以嚟咧係好相信呢個道理嘅。所以呢個咁嘅概念咧，我就 apply 咗喺 Insta 啦，喺我嘅 TikTok 啦，咁而家亦都開始掉落去小紅書啦等等。咁你就會發覺到咧，係有少反應嘅喎。當然我唔係話咧，你任何狗屎垃圾咧都掉晒出嚟，而係我想講咧，你唔好太過在意咧嗰個外貌先，即係好似燈光嗰啲用乜嘢機器等等。我反而咧覺得你應該要在乎同埋在意嘅咧，就係裏邊嗰個內容先。咁當然內容有咗，你不斷咁做咧其實你慢慢揾到咗個 pattern 嘅。當你揾咗個 pattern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不斷咁樣去 upgrade 你自己啦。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慢慢去調下燈調下 mic 調下手機upgrade 下你嗰啲器材等等。如果你睇翻我3年前咧喺 Instagram 裏邊嗰啲片咧，到而家嘅片咧係有一個大改變嘅，因為你已經捉到咗嗰個 kick 啊嘛。捉到個 kick，
我而家今年咧，我其中一個目標就係咩咧？就係要搞我呢個 YouTube 嘛。所以咧，我亦都會將呢一個模式咧，就係試喺 YouTube 上睇下可唔可以成功。因為尤其是而家 AI 世代啦，乜嘢都 AI 啦。咁唯一一個 AI 唔可以取代你嘅咧，就係咩咧？就係 personality 啊，personality 呢個暫時為止啦嚇，至少咧就係呢一個人工智能未能夠代替嘅嘢嚟嘅。所以我亦都希望咧，透過呢個方法可以就係將我嘅頻道起死回生。咁喺度咧，亦都會同大家分享好多我自己嘅一啲睇法啦，我睇電影嘅嘢啦，一啲器材嘅嘢啦，IT 嘅嘢啦，同埋一啲 vlog 咁樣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咧？當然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嘅，就係你哋要幫手我咧嚇，衝破 YouTube 嘅呢個 algorithm 啊！冇錯 algorithm 啊，所以唔知大家中意睇啲乜嘢內容嘅片。咁如果即係你了解我嘅，你又覺得喂，我應該咧係做呢啲咁樣嘅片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咧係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就可以咧越嚟越進步啦。我亦都會都努力地啦，就係將呢一個頻道 OK 呢個頻道啊就係交去，希望可以有一個屬於我哋嘅一個管道，可以傾偈溝通。仲有，我可能咧平時咧就冇咩留言嘅，但係我所有留言咧我都有睇嘅。不過有陣時咧，我係冇辦法咧每一個都回覆，因為咧一係忙啦，第二咧就係有陣時我睇咗我唔記得回覆，所以希望大家唔好見怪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咁多先。我哋總結下，我總結下先。咁我總結係乜嘢咧 ？Quality 咧唔係在於你嘅片嘅質素，而係你嘅內容。Quantity 咧唔係因為為咗要做多而做，而係其實攞嚟咧訓練自己，可以讓你每日都可以進步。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啦，呢個應該要做噶啦。同埋記住咧，就係留言同我傾下偈，咁樣咧就可以將呢個影片同埋呢個頻道咧健康咁成長。我哋下一個片再見，拜拜。